Hello，呢一部就係 Benz 嘅 C 仔 W206啊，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去解除呢個油門限制。頭先上斜嗰度有冇唔同到啊？反應快啊，快咗。咁力呢？個力度會唔會都快咗到咯，快咗到嘅？啲力都可以快得到嘅，即係以前就吃力啲啦，係嘛？立啲嘅，而家就輕鬆咗啦。咁高速踩我嗰個感覺咧有冇分別啊？會唔會快咗、靈敏咗？即係油門反應啊？快咗，大力咗嘅。好，咁就安裝咗 DTE Pedal Box 就解除翻我以前嗰個油門限制，而家就真正用翻而家架車嗰個力量啊，真正嘅力啊，嚟得快唔快？即係翻腳嗰個快咗好多。以前扭立咁樣啊？以前係即係要等一等。而家等一等嘅，咁而家就直接好多㗎。OK。解除咗油門限制之後，部車真係精神好多喎，而且又好力好多喎。呢啲就係本身架車嘅應有嘅性能嚟㗎，你都可以㗎。歡迎查詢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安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 啦。